黃翠如早前同蕭正楠因為合作拍劇而傳緋聞，更有指 Edwin 為咗翠如肯飛拍咗3年拖嘅緋聞女友何傲芝。當時翠如同 Edwin 否認傳聞，不過近日翠如就被影到同 Edwin 雙雙去男方屋企，更加逗留咗60小時，因而傳出兩人同居嘅傳聞。呢日翠如孖住洪永城出席活動，難免被追問緋聞啊！我坦白講我未睇嘅，因為我哋今朝好早已經開始拍攝，咁因為係咯都冇睇過個報道，所以係啊。你本身同 Edwin 有冇話自己都可能即係好好朋友，又原來都唔係啲咩特別事啫咁樣？不嬲我同佢都係好朋友嚟㗎，即係之前我哋都回應過，咁係咯。你會唔會而家對呢啲報道可能因為經過之前嘅經驗，而家都已經冇乜所謂啦？大家要講咩就講啦。係咯。係咯，有咩講？我好傷心咯，如果真係嘅。點解啊？你個女神俾人搶走咗。係咯，搶走咗，好唔開心。喂，但係都要問多句，你會唔會因為今次呢個報道，即係會同阿 Edwin 大家講翻呢件事，定係其實大家都唔會提？仲未溝通，我未睇啊，直頭係啊，我今到而家都未停過做嘢。你一陣間會唔會即刻買？會睇下究竟大家講咗啲咩先？唔會啦。